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朋友。今日咧，你哋講嘅如果咧我已經儲到去300幾啦，好似係儲到300幾，我就即刻抽水果俾你哋睇啊！睇邊度食果啦。好，我而家即刻去儲錢。咁好啦，我儲錢完之後咧，我會儲錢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咩噶啦？我睇下，首先睇下啲嘢先。有人俾因為要醫生醫療不過你哋咧，如果你哋想加好友嘅話，喺留言區就留言啦。呢個係外掛佬，我似係外掛佬，係外掛佬200幾隻。咁好啦，我哋即刻去練等，練到去300幾嘅左右。300幾多有多，我就即刻出去呢度。咁好啦，我哋小平時我哋練緊。我哋咧就係我順便升埋呢把件升到350啦。咁我哋已經試練即刻練啦。好啦，已經搞掂啦。我終於抽到水果，睇下抽唔抽到勁水果啦。係。350，等一陣。好啦，我哋已經揾到好多錢。哇呀！快啲抽，好嘈因為我是太大聲。黑暗。老朋友，真係要我嘅老朋友，你想唔想要啊？喂 ，bro， 送俾你吧，送俾你。不要吃掉。好彩冇食到啫。咁好啦，我哋今集拍住我哋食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拜拜，記得同埋你 subscribe。如果你哋想加入好友，就喺留言底下留言我啦。咁好啦，希望快啲達到300訂閱啦，拜拜。